大家好，我係 Wilson 鄧威信。Donald Trump 上咗台之後咧，其實美股咧都缺乏表現啦。咁啊，其實佢上咗台之後咧，美股都冇升過㗎，都係一路係咁跌緊嘅。咁但係相反咧，另外一個資產類別咧就係黃金咧，就一路咧就係咁創新高啦。咁喺而家講緊嘢嘅時候咧，咁啊黃金咧已經上到2920蚊嘅水平添啦。咁未來咧，相信咧個黃金咧仲係會有上升嘅空間嘅。咁啊，其中一個原因咧，咁同阿 Trump 當然啦嚇，Trump 2.0啊嘛，而家同阿 Trump 咧再次就任咧係有關係嘅。咁啊，第一咧就係 Trump 啦，你知道嚇佢提倡呢一個嘅美國嘅利益為先噶嘛，咁啊一上台咧就即刻開始咧啟動呢一個貿易戰啦嚇，咁啊加關稅啦，加啲重要嘅貿易伙伴嘅關稅啦，咁啊有一樣嘢咧就係大家都驚咧，就係嚟緊會唔會連黃金進口都會加呢個關稅咧嚇，咁所以咧就造就咗而家好多嘅錢咧就開始趁未有關稅嘅時候咧就湧入去個黃金嗰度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都係同 Trump 有關嘅。咁啊大家都知道咧 Trump 咧佢係即係行一個嘅擴張政策噶嘛。所謂嘅擴張政策咧就係減稅啦嚇，減少呢一個嘅政府嘅監管啦，增加呢一個嘅財政開支啦。咁但係呢一啲嘅擴張政策咧，都會令到而家美國嗰個財政赤字咧會繼續上升噶嘛。美國嘅財政赤字咧耐不久即係大家都會驚一次就係哇已經到咗個美國嗰個財赤啊，已經到咗呢個上限。咁所以咧再行埋呢一個擴張政策嘅話咧，就令大家咧更加擔心。咁所以就導致到更加多嘅錢咧走入去呢一個黃金嗰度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 Trump 嘅外交政策啦嚇，咁佢令到地緣政治關係咧非常之複雜嚇，因為佢嘅外交政策咧都係非常之鷹派嘅。咁啊，大家咧覺得咧，即係呢個 Trump 2.0咧，只會令到呢一個世界咧嚟緊係更加分裂嘅。咁所以咧呢個複雜嘅地緣政治關係咧，亦都令到好多錢咧就湧入去呢一個黃金嗰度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都係同關呢一個嘅美國嗰個財赤事啦嚇。咁你知道而家全世界有好多央行啦嚇，有好多主權國家佢哋嘅央行咧，其實咧都有即係喺佢哋嘅儲備裏邊咧，都一定會有美金喺度㗎啦。因為美金佢認受性又強啦嚇，咁亦都要同美國做貿易啦，咁所以必定咧係會有啲嘅美金喺儲備裏邊嘅。咁但係近年咧就開始見到咧有好多央行咧開始咧就唔揸咁多嘅美金啦，咁啊從美金嗰度咧就減低咧就係嗰個部位咧就係變咗咧放落去呢個黃金嗰度嘅。咁就係驚咧即係呢個美國咧嗰個財赤咧就係太犀利。咁我哋見到咧就係有全球嘅央行咧喺2024年嘅時候咧購買嘅黃金咧已經去到咧1045公噸㗎啦。咁呢一個咧比起之前咧平均咧即係大概一年咧400幾噸咧都係要多嘅。咁啊其實已經咧連續3年咧超過咗即係全球嗰個央行咧去買呢個黃金咧已經係超過咗1000公噸㗎啦嚇。咁啊比起以前咧就多咗好多。咁所以亦都係見到有好多央行咧開始從呢一個嘅美元嗰度去分散啲落去揸翻呢一個嘅黃金啊。咁所以咧呢樣亦都係造就咗個黃金價格上升啦。咁啊再加上咧就係即係另外一個因素咧就係關於美股啦嚇。近期咧自從有呢個 DeepSeek 之後咧，就令到有好多嘅資金咧從呢一個嘅一啲嘅科技股嗰度撤出啦嚇。咁再加上咧而家美股咧嗰個嘅估值咧都唔平㗎嘛，咁所以咧開始咧有啲嘅資金咧就從呢一個美股嗰度咧，咁啊有部分咧就獲利啦嚇，咁啊撤咗落去咧就係黃金嗰度咧去避險嘅。咁呢個咧亦都係造就咗點解個黃金咧價格咧係繼續上升嘅。咁綜合咗咧即係咁多嘅即係呢啲咁嘅因素咧，咁相信咧即係呢個世界咧就即係越嚟越複雜啦。簡單啲講句嚇，咁所以咧嚟緊咧相信呢個黃金咧仲係會有上升空間。咁所以咧，我哋亦都咧將呢一個黃金嘅價格咧個目標價12個月嘅目標價咧就將佢調升咗，調升到去咧就係3330蚊美金嘅。咁相信咧嚟緊咧會有更加多嘅資金咧係繼續走入去黃金嗰度嘅。